大家好，李 Sir，咁我會講埋呢個 example 13.2嘅，咁呢度一樣啦，佢就同你講啦，given that 佢二 set 係 set normal variables 啦，咁二 set 就係 follow呢個 normal distribution 零同埋一啦，個零係 mu 啦，個 n 個一咧就係 variance 嚟嘅。咁呢度咧其實佢做啲咩咧？佢叫你去揾翻咧佢嗰個二 set 嘅 value 出嚟嘅，個世界二 set 嘅 value。咁但係呢度其實做啲乜嘢咧？就可以上面個 class work 可以幫到你啦。咁其實呢一度咧佢個問法就係咧，希望咧。你透過佢俾你嗰個 probability 去 solve equation 去查表去揾翻本身佢嗰個 value 係幾多，佢個 value of A 係幾多。咁所以而家佢俾咗你咧0.0199個 probability 係咁樣嘅話咧，你就要透過查表去睇下有邊一個情況下佢個 probability 係0.0199。咁你會留意到咧0.0199咧係當嗰個世界二 set 咧係0.05嘅情況，咁所以個 A 咧就會係0.05啦。咁所以呢個純粹係一個逆轉嘅方式叫你去查表啫，咁呢度一樣啦。咁如果係0.1293嘅話，就揾翻啦。0.1293嘅話咧，佢咁啊咩情況係等於0.1293咧？就係嗰個世界二 set 係0.33，所以個 A 咧就係0.33啦。咁所以喺呢一度咧，其實要做嘅嘢就係咁樣去做嘅啫。咁呢一度咧，咁呢度個寫法咧。四個 example 入邊咧，個書個寫法咧都係怪怪的嘅。咁我希望大家咧而家跟一跟我咧，去將書嗰個咧去查走去寫翻一啲正確嘅寫法就 OK 咁樣啦。咁呢度啦，13.2度 part A 啦，佢直接同你講咗啦。呢一個咧，嗰個世界二 set 咧係喺呢一個。大家意思喺零同世界意識之間啦，咁佢就留意到個 probability 係咁樣咯喎。嗱，咁我哋點樣去做咧？嗱，希望大家一定要畫咗幅圖出嚟先。你畫咗幅圖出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去做噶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個要求係點樣咧？畫圖之後咧，寫翻嗰個二 set 嘅個答案就 OK 出嚟就 OK 啦。咁啦，畫完幅圖出嚟之後，你就會留意到啦。0到二 set 呢一個 range 入邊嘅 probability 係0.379嘛，咁其實就同上面個 classwork 其實一模一樣嘅啫，咁所以你其實呢一度咧可以直出答案嘅，咁你畫完幅圖直出答案呢度就 OK 啦。好 B 啦 ，B 又同你講啦，二 set 要大過或等於世界二 set 咧係等於個 probability 係0.1814啦，咁要點樣去做咧？一樣啦，呢邊唔好寫啦，幫我打個交叉。呢度咧就係嗰個寫法啫。我要點樣去做咧？呢一度首先一樣畫幅圖出嚟先啦，咁你就會留意到咧。佢大加二 set 係大過等於細加二 set 嘅，咁其實就係呢一個位啦。咁我哋點樣去處理佢咧？咁其實呢一度，因為我哋呢一個咧係呢一個二 set 要大過或等於呢一抽嘢啊嘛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度咧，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我哋要理解到咧，我哋之前都做過，就係我哋係要永遠個 probability 都係由零開始過去右邊噶嘛。咁所以其實如果我哋要揾到呢一忽嘅0.1814嘅話，其實我哋係要將成 set 一半嘅0.5咧減走白色0到二 set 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先至可以揾到綠色呢個範圍嘅 probability 嘅。咁所以我哋點樣去做咧？就係個寫法就係啦，P 係零喺二 set 係呢個大家意思係喺世界二 set 同零之間啦，就會等於0.5減翻0.1814啦。咁之後你減完之後出到呢一個樣啦。咁呢個如果你見到係呢一個 standard 嘅 form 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去到呢個位咧就可以直接查俾佢揾翻0.3186嗰個世界二 set 係幾多嗰陣咧，就可以揾翻佢所屬嘅 probability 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要留意到係0.3186呢個 probability 嗰個值嘅話咧，個二 set 個值咧就係0.91咁樣啦。好，咁所以你哋可以留意到咧，呢一度咧，因為咧佢咧同埋要睇一樣嘢嘅，因為呢度咧佢俾埋大家二 set 係細個大過或等於二 set 啦。咁所以你見到留意到咧，佢呢度咧，如果你揾翻呢一忽嘅話咧，佢呢度咧其實都係會有等於嘅。唯獨是係呢個大過等於零呢度，使乜要寫個等於零落去咧？係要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要減走埋零嘅呢一忽，我哋先至可以確實地揾到呢一執噶嘛。呢執綠色嘅 area 噶嘛。咁所以呢一度咧，如果你見到係減嘅話咧，通常咧我哋都去減埋等於零嘅呢一忽嘅個寫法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漏咗個等於嘅話，我係有機會扣你分㗎。咁所以呢度咧，記得如果你減嘅話，通常呢度都會配翻個等於落去嘅。如果幅圖係咁嘅樣嘅話，因為我哋一定要減走晒完整零到二 set 呢一個位嘅 area 啊嘛，咁所以一定要等於零嘅，唔可以唔等於零嘅。好，之後 C 啦，咁 C 度一樣啦，咁呢度留意到啦，P 要大過世界二 set 啦，係等於0.9啦。咁如果你畫完幅圖嘅話，你就會留意到啦。佢大過二 set 嘅位置咧，係呢一個位嚟嘅。
咁係好多嚟嘅，因為成個 normal distribution 係1啊嘛，個 area 個 probability 係1，你0.9嘅話一定係佔好多份㗎啦。咁不過咧，希望大家可以留意到嘅就係咧，呢個2set咧其實係負數嚟嘅。點解嘅？因為0嘅左手邊永遠嘅所有嘢都係負數，咁所以其實你會留意到咧，呢一個2set咧其實係負數嚟㗎，計出嚟應該係負數嚟㗎。咁所以我自己 mark 翻都係負數啦。咁但係之前13.1嗰個 exercise 已經講咗就話啦，呢個世加2set如果喺左邊嘅話，我哋計唔到噶嘛。我哋要將呢個2set反翻過嚟，我哋先計到嘅。咁但係我哋記得啦，如果我哋反咗過嚟嘅話咧，咁一定要補翻個負2set落去噶。咁但係其實係 make sense 嘅喎。點解咧？如果呢個世加2set係負數嘅話，你反一個變負2set，負成一個負數，咁咪變一個正數，咁咪 make sense 咯。咁所以啦，其實我哋要計嘅乜嘢咧？同埋啦，呢一忽右邊嘅呢一忽。其實係0.5嚟嘅，full 係0.5嚟嘅，佢純粹係計翻呢一忽啫。咁所以我哋將佢反翻過嚟之後咧，就係計0到負2set呢一個 range 入邊嘅數啦。好，咁我哋呢度就留意到啦，我哋點寫咧？就係 P0係2set大過或等於0啦，細過負世加2set啦，就係0.9減0.5啦。咁點解要減0.5啊？就因為我哋要計翻呢一忽啦，淨係呢一忽。咁呢度咧就要等於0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係我哋加埋晒一齊噶嘛，咁所以呢個0咧係要包埋嘅，咁所以就要等於0啦。咁呢個負2set就唔使等於啦，因為我哋要大過2set啊嘛，我哋要大過呢一忽啊嘛，咁所以我哋唔可以等於2set嘅，因為等於2set嘅話就計多咗啲嘢噶啦。咁呢度咧就如果出到呢個樣嘅話，你就可以查表啦。咁但係記住查表嘅話咧，呢度係負2set嚟嘅，咁所以擺翻落嚟都係負2set。咁你負2set就會等於1.28啦。咁所以將個負等埋過去，就會計到2set等於負1.28。咁就 make sense 就符合到啱啱一開始我哋畫圖嗰陣講俾我聽係負數嘅情況啦。好 D 啦，咁 D 呢個情況係點樣咧 ？D 呢個情況就係啦，而家同你講啦 ，P 咧係世加2set係大過大加2set嘅，就等於0.0968啦。咁你畫幅圖出嚟之後，你就會留意到啦，其實幅圖係咁嘅樣嘅。咁呢個負數又一樣啦，佢個呢度寫嘅2set咧，其實係負數嚟嘅。咁所以呢度咧，我哋將佢反翻過去計嘅話咧，一定要補翻個負2set啦。咁你可以留意到啦，因為咧佢2set係細過或等於世加2set啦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將佢反咗過去之後咧，呢度咧我哋嗰個大加2set去同個世加2set咧，呢一度係補翻等於嘅，因為佢呢一個咧係佢要揾嘅數係要細過呢個數嘅嘢啊嘛，佢冇等於噶嘛。咁所以如果我哋減走嘅話咧，一定要減埋有等於嘅數嘅，如果唔係我就會計多咗有等於2set等於嗰個數噶啦。咁同埋因為我哋係要減走埋，如果我哋反過去之後咧，我哋係要減走白色呢個陰影，呢個白色嘅地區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要減走埋等於0呢個情況嘅。咁所以呢度咧要見到會有等於0嘅。咁我哋將佢反咗過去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減0.5減翻呢一忽啦，因為因為半楷嘢係0.5嚟噶嘛。咁我哋減走咗白色呢個區域嘅話咧，我哋減走咗綠色呢個區域嘅話咧，就係白色呢個區域啦。咁所以留意到咧，其實呢一個0到負2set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係呢一個白色陰影嘅地方，呢個白色呢個地區嚟嘅。咁之後你就查表啦，咁啊負2set等於1.3啦，因為0.4032啊嘛，咁所以將個負等埋過去。咁所以你要留意到，其實呢個2set咧係負1.3嚟嘅。好 E 啦，咁 E 呢個係要打粒星星落去啦。咁提翻自己呢個係點樣去做咧？咁呢度同你講啦，佢話咧2set咧係細過等於世加2set嘅，咁0.95啦。咁即係代表你畫完幅圖出嚟之後，你會留意到呢個世加2set嘅左手邊全部係拎走晒嘅。咁一樣啦，將呢幅圖斬開一半先啦，斬開一半之後，就發現到呢度係0.5嚟嘅。咁所以右手邊剩翻呢一忽咧，其實係0.45嚟嘅。咁所以你可以見到啦，其實我哋係加咗兩個區域嘅 area 咁樣啦。咁呢度點樣去寫咧？咁呢度寫翻啦，0到2set係兩個都有等於嘅，因為我哋呢度係兩個區域相加嘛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包埋0啦，所以會等於0啦。咁加上條題目本身就係話啦，世加2set要大過或等於大加2set啦。咁所以呢個2set都係要包埋嘅，咁所以呢度會等於埋2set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淨係只需要咧去計到呢一個區域嘅數就 OK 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呢度咧就0.95減翻0.5啦，減翻呢一忽啦，咁就計呢一紮啦。咁之後啦，咁我哋計埋落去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咧去計到就係啦，個 P0到世加2set咧係 between 呢一個 range 咧就係0.45啦。
咁你查表啦。咁你查表嘅話咧，應該係查唔到0.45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冇呢一個 probability 嘅。咁但係你見到0.45嘅話咧，你點去查咧？就係去查翻佢附近嘅數啦，咁樣。咁我哋佢後邊去睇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啦，0.45嘅話咧係喺呢一個位度嘅，喺呢個位之間嘅。因為嗱0.4495直接就係0.4505啦，佢中間咧係 skip 係包住咗0.45噶，咁所以其實我哋要揾嘅嘢咧就係揾呢一個位置啦，要揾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如果你見到咁樣嘅話咧，就可以留到其實0.4495加翻0.4505咧，其實係0.9嚟嘅。你就將0.9除翻2咧，其實0.45，其實就係我哋要揾嘅嘢啦。所以其實就係我哋要喺呢兩個 probability 嘅揾翻個終點，即係個 midpoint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同一個做法嘅就係我哋要揾呢兩個所屬嘅 Z 嗰個 value 啦，加埋除2。咁所以你就可以其實你可以留意翻咧，其實嗰個做法咧就係我哋要將呢一個揾出嚟嗰樣嘢去加埋除2就 OK 啦。咁但係呢個 step 係唔需要寫俾我嘅，你自己計就 OK 啦。咁所以其實0.45咧，其實就係將呢一個0.4495所相對應嘅1.64啦，同埋0.4505所對應嗰個Z嗰個值咧，加埋除2，咁就可以變咗做呢一個1.645啦。所以呢個要打粒星星落去睇翻自己呢一題係比較緊要嘅，呢一個係。好，之後 F 啦，咁 F 呢一個係點樣咧？咁啊同你講啦，Z 咧要喺呢個1.28同埋世界Z之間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就係呢一個情況嚟嘅啫。咁你見到呢個情況嘅話咧，睇翻上一次條片嘅話咧，應該知道係大減細嘅情況嚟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只不過咧就係將0到1.28呢一個 area 咧減走翻0到Z呢一個 area。好，咁所以咧點樣去減咧？大減細啦，呢個大啦，大嘅話咧一定係要有等於1.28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本身佢已經有等於1.28啊嘛。咁所以0到等於1.28呢一度咧係要成個計晒嘅。咁之後啦，我哋要減走呢個細加 Z 到大加 Z 呢個情況啦。咁點解呢度有等於咧？因為本身條題目呢一度係冇等於嘅。咁即係我哋要揾嘅嘢係冇等於啦。咁我哋減走嘅話咧，就要減走埋細加 Z 係要等於噶啦。因為如果唔係，我就會計多咗一啲嘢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左邊呢一個咧，其實係查到表嘅，因為全部都有數字啊嘛。咁你查完表嘅話咧，應該計到係0.3997啦。你將呢個數減過去，再除埋個負號過去啦，咁就出到0.2734啦。咁你將呢個咧查翻表嘅話咧，就可以留意到嘅Z係0.75啦。咁都係 make sense 嘅，因為個Z喺呢個幅圖嘅右邊啊嘛。好，到最尾啦 G 啦，咁 G 呢一樣啦，負0.62到Z之間，咁其實只不過計翻呢一 set 嘅 area 啫。咁所以你可以留意到咧，就係乜嘢咧？就係我哋係將兩個 area 加埋一齊嘅。咁所以我哋要計0到負0.62嘅情況啦，0到Z嘅情況。我呢度寫翻清楚啦。咁呢度負0.62到Z嘅情況就係將佢 separate 翻開咗兩嚿嘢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嚿嘢就0到負0.62，呢度係冇等於嘅，同呢度有等於嘅，有等於0啦。其實呢度冇分別嘅，你喺呢邊寫翻等於0嘅話咧，咁呢邊就唔好寫等於0啦。咁如果呢邊寫咗等於0嘅話咧，咁呢邊就唔好寫等於0。咁如果唔係，就會計多咗樣嘢噶啦。咁啊0到負0.62嘅話咧，一樣可以查表啦。咁你查完表應該可以查到係0.2324嘅，呢一個係，你只不過係查翻0.62嗰個情況嘅啫。呢一個係。咁所以呢度我寫多行俾你哋啦。咁你應該轉翻做咁樣嘅 P 咧就係0啦，到呢一個Z到呢個0.62咁樣啦。咁之後咧，咁你就自己加翻落去查完表嘅話，應該0.2324啦。咁加翻 P0，細個話大個話等於Z，細個話世界等於世界Z啦。咁之後你將呢個數減咗過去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查表啦。咁嘅意思就2.4啦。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度咧，其實呢個13.2咧係難啲嘅，因為所有嘢咧都係要去將13.1學到查表啊，或者去計 area 嗰啲嘢融會貫通咗之後，再翻嚟去計翻嗰個 soft equation 咧，其實係難嘅。咁不過咧，大家都嘗試下啦。咁你剩翻低嘅時間咧，幫我做埋呢一個13.2
呢個啦。咁同埋咧，我應該會叫你哋做功課做埋4條嘅，咁就 13A 嘅 exercise 入邊嘅6A、6C 同8A、8C 啦。咁呢個咧就唔使收嘅，咁你就下個禮拜我堂就會同大家對嘅。我翻嚟之後，好，咁呢條片就去到呢一度啦。